藍色衫中年男子將年輕男子撳咗喺地下，一度用手臂擲住年輕男子嘅頸。網上流傳一段喺荃灣西站巴士站兩名男子打交嘅影片，片主話中年男子喺排隊嗰陣打尖，而年輕男子出言責罵，演變成衝突。期間有人動武，年輕男子要求對方道歉。你都鬆手，靚仔，你都鬆手先，你放手啦，你都放手先，放手先，打錯打尖仲打人。其他後車嘅乘客見到咁嘅情況都上前勸阻，將兩個人分隔，並且係報警求助。不過雙方仍然有言語上嘅衝突。警方話星期日夜晚接近10點接獲有關嘅報案，兩名男子事後送院治理。案件列作喺公眾地方打鬥處理。